咧佢就會鬆咗，咁連帶我哋呢一組嘅肌肉咧，我哋都會鬆咗落嚟，咁所以就你會見到哇好深啊，嗰條虎紋真係好唔靚，好老。Hello，我係 Maggie 老師啊。咁今日咧，我收到好多嘅 inbox 啦，咁就有人問我係關於虎紋嘅呢一個位置。咁首先講翻我自己先啦。嗱，我咧就冇打過任何嘅針劑，我亦都冇做過醫美嘅。咁一直以嚟我都係，但係我會做一啲高能量嘅儀器啦，咁去保養我自己個皮膚。咁呢一條虎紋咧係好多客人都會好關心。其實今日想講解多少少。咁啊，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原來我哋隨住年紀增長咧，其實好多人都知道我哋骨膠原係會流失嘅。咁我哋裏邊咧，我哋呢個表皮層同埋我哋一啲淺層肌肉中間咧，其實我哋有一層薄膜，咁叫做 SMAS， 一個肌腱膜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好似你一個肥豬肉咁樣，咁有好多層嘅。咁其中咧，你見到白色薄薄地嗰一浸咧，就等於我哋皮膚嘅 mask 嘅嗰個層面啦，嗰個肌腱膜。咁呢個肌腱膜有咩用咧？其實佢好薄嘅，咁佢係將你嘅皮膚咧去拉起咗，同埋保持一個彈性。咁但係因為隨住我哋年紀增長咧，好多時個肌腱膜裏邊嘅 collagen 嗰個膠原蛋白就會慢慢流失，咁變咗其實嗰個肌腱膜就會鬆，咁所以你個淺層肌肉同埋你個表皮層就開始向下塌咗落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只要我哋係將個肌腱膜可以拉翻，扯翻上去嘅話，咁你成個輪廓或者你個虎紋咧，都係會冇咗，會提升咗好多嘅，即係我哋 V 面咗好多嘅。咁其實而家坊間咧有一啲好高能量嘅儀器啦，例如可能有啲 HIFU，咁當然係有一啲局限咯，有啲人係做唔到 HIFU嘅，係啦，咁同埋佢都會有啲痛楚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冇痛楚底下咧，其實例如有單極射頻咧，咁其實都可以幫到手嘅。或者而家有好多坊間有啲叫拉皮嘅儀器，咁我哋沿住呢一個 jawline 同埋呢一個肌肉咁樣拉上去咧，咁其實你成個輪廓就會提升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大家要知道啊，今一集學咗一個關鍵字叫做 SMAS 呢一個肌腱層。咁大家就會認知咗啦。咁當然遲啲我哋咧會有一啲好先進、一啲可能係喺家用嘅儀器，就會係幫到手，係直接將你呢個虎紋去拉翻前去，提升翻你成個輪廓。咁而且嗰個咧係完全係冇感覺、冇痛楚嘅。咁啊，遲啲再同大家講解多一啲嘅資料啦。咁啊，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先啦，再見。